龜同手工菜頭邊個會大啲？肚餓嘅龜。邊種爬蟲類最高人氣？中絲食可以擺上身。有冇啲咩特別嘅照顧佢哋嘅技巧？注意佢哋嘅溫度。Hello， 我係康治屯門神輝學校鐘老師。我係康治屯門神輝學校傅老師。我哋嘅計劃名咧就叫做爬出社區，從不想孤單一個。有一啲動物喺中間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好容易地同公眾打開咗話題啊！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啊，動物都係一個好好嘅渠道，去幫到我哋嘅學生咧同公眾去接觸嘅。喺有呢個計劃之前呢，對於有特殊需要嘅學生，由細到大嘅成長經歷咧，會令到佢哋對其他人嘅目光啊、説話都會覺得好敏感嘅。其實提醒咗我哋啊，學生佢哋可能喺未踏出去社區之前，需要有多啲信心嘅建立。用呢個空間嚟做一個動物照顧嘅基地啦，又或者係同學仔同動物去放鬆嘅一個地方咁樣。我哋都訪問咗唔同嘅一啲爬蟲專家啦，咁佢哋都俾咗唔少意見我哋。我哋最後就揀咗美容及理髮室去做一啲空間嘅改造，希望將爬蟲嘅元素咧結合埋喺入面啦。除咗觀賞爬蟲之外咧，都可以喺入邊放鬆嘅。我哋都好希望咧，社區嘅人可以走入嚟，了解特殊學校，了解特殊學校嘅同學多啲嘅。咁所以呢個空間亦都係一個凝聚社區同埋我哋同學互動嘅空間。匯豐銀行慈善基金呢個計劃支持到我哋去舉辦唔同嘅活動之外啦，佢可以俾我哋做一啲硬件嘅優化。更加重要嘅就係其實佢好鼓勵我哋共學嘅。匯豐或者社聯啦，佢都擔當起一個連結，咁所以我哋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社區夥伴。透過呢個活動啦，我哋都覺得同學仔咧亦都重新認識自己，相信自己嘅能力。